Hello，大家好啊！我係烘焙新丁啊。今日呢，同大家分享我整嘅粟米蟹柳披薩啊。餅底嘅材料呢，就有高筋麵粉250克，糖呢5克，金酵母3克，鹽4克，油5克，清水160克。披薩嘅配料呢，就有蟹柳、芝士碎、新鮮粟米粒、香腸、番茄醬。先將麵粉、酵母、糖混合，然後慢慢加入水呢攪勻佢，咁就猜到佢呢嘅麵粉成團，再加入鹽同埋油，繼續郵差。好啦，跟住呢，我哋就將個麵團擺喺個台面度，繼續郵差同埋捽打喎，直至呢個麵團光滑有筋性。咁就表示呢嚿麵團呢猜得差唔多啦。而家見到個麵團呢個有透明嘅膜出現，然之後呢，我哋就將嚿麵團呢摺疊成球狀，收口向下，喺麵團嘅底部呢，就擠壓麵團同埋轉動嚿麵團，令到嚿麵團呢仲加光滑。滾完之後呢，我哋就放喺個盤入邊，用保鮮紙包住佢，咁就發酵1個鐘。我哋喺度等待麵團發酵嘅時候呢，我哋就將啲配料蟹柳同埋香腸洗乾淨切粒啦，粟米就剝成啲粒出嚟啦，仲有準備芝士碎同埋番茄醬。好啦，而家個麵團呢發酵好啦喎，已經呢比原來嘅呢大咗1倍有多啦。用手指插入麵團呢，如果佢唔回彈嘅時候呢，就係猜好噶啦。咁我哋就將個麵團擺喺個台上邊，就呢按壓排氣，然之後呢整成佢一個圓形，將個邊呢就厚啲，中間就薄啲，成為一個餅底。好啦，我哋呢將佢稍為整理下，咁就擺喺個披薩呢個盤上邊。我哋再整理下佢之後呢，就可以搽番茄醬啦。再將啲蟹柳就腸仔就擺埋上去，然之後呢，我哋就可以呢撒上啲芝士碎，咁呢再擺埋啲粟米粒，再擺多一陣啲芝士碎。如果你想啲絲呢好呢，就俾多少少。好啦，我哋嘅焗爐呢就200到200度。啲配料放咗之後呢，我哋就可以入焗爐呢焗20分鐘。而家丁個披薩呢出爐啦，係咪好靚呢？金黃色嘅，哇！啲絲呢都好靚喎。好啦，啲芝士嘅香味呢撲鼻喎，色香味都一流，好吸引，好好味啊！好啦，今日嘅分享呢就到呢度，多謝你哋嘅點讚、訂閱、分享，下個視頻見，拜拜。